講啦，你講啦。而家我哋嚟到咩啊？嚟到桂林、陽朔，而家過嚟漓江，由竹筏由嗰個漓江竹筏過不對板，變咗交筏，交筒筏，唔係竹筏，竹筏靚啊嘛，係咯，好玩啊！係啊，哇！前面3隻船咧行幾快啊！桂林山水特天下啊嘛，嗰啲沙真係好靚。係啊，嗰啲唔知話山嚟嘅真係，好似棉膠布。你睇呢個，咁嘅尖嘅，即刻落河咁啊！呢個見唔見落河啊？咁樣喎，真係車仔呢度打露營。哇！喺呢度，係嘛？啲人喺度露營啊，搭埋小車啊，咁樣嘅話，喺度露營啊嘛，幾熱鬧啊！係咪啊？幾熱鬧啊！真係好玩啊！呢度桂林山水甲天下，前邊又有好多啊！喺嗰度啊，係嘛？要行遊上去得㗎嘛。被称为中亚公共山河璀璨之都，可是有了燕子湖。燕子湖有着男国女儿特有绿色之气。翻去沉澱下，就俾啲乜放色素啲綠化。係啊，啲水好涼。得㗎呢啲水。Hello。